Hello，大家好，耀文裝修，而家同大家介紹呢一個單位係馬坑村赤柱3至4人間2間房嘅全屋裝修設計。好，首先呢邊就係窗邊位置嚟嘅，咁樣就一左一右間咗2間房。首先我哋睇一睇呢一個小朋友房，小朋友房就係用呢一個3趟嘅磨砂玻璃趟門去到間呢間房。咁裏邊就會有一張上床下櫃啦。好，咁旁邊就係書台。咁然之後咧，喺呢度另外仲會有一隻門。咁啊，因為家長咧而家就想可以隨時睇到小朋友啦，咁所以咧就呢度做多隻門嘅，咁可以方便出入咁樣嘅。好啦，咁裏邊呢一個就係主人房啦。咁啊，呢一道門日後可以鎖住佢，係啦。咁啊，家長可以用翻而家呢一隻門嚟到做出入。好，咁呢一間房裏邊咧就係做咗一張6尺嘅電動油壓床，咁樣就遙控啦。咁我哋而家就落啦。咁樣喺落緊嘅途中咧，咁都可以隨時去停佢嘅。OK， 繼續。好啦，咁喺床嘅旁邊啦，就會係一個3尺到頂嘅衣櫃嚟嘅。好，咁啊，差唔多閂完啦。OK， 跟住然之後咧，嚟到呢一度廳嘅位置，咁呢度有一個吊飾物櫃，咁下邊咧就會係放鋼琴嘅。咁然之後啦，大門旁邊就會係一個獅字櫃，而喺廚房與廁所之間就會係一個電視機櫃。好啦，跟住睇一睇洗手間。洗手間就會係做咗一個鏡箱啦，連埋一個吊櫃啦。咁啊，呢度做咗一個台上盤嘅呢個地櫃。然之後呢一邊咧就會係玻璃趟門，做翻個乾濕分離啦，3趟嘅。好，跟住啦，我哋睇睇廚房啦。廚房啦，咁呢個格式咧就係有個騎樓嘅。咁然之後喺呢個位置啦，就會係煮食爐、抽油煙機，旁邊亦都係做翻個工作台、吊櫃。咁咧星盤就會喺呢一個位置，咁就旁邊呢度放大眼雞，台下洗衣機。咁啊有個吊櫃啦。好，呢個位置就會係放雪櫃。咁然之後旁邊亦都會有翻一組7字櫃。OK， 咁呢一個單位咧，油漆亦都係鏟底批灰嘅。咁而呢一個地台啦，就會係鋪呢個200×1000嘅長條木紋磚嘅。好啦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係咁多，多謝大家嘅收聽收睇。嚟緊會繼續有其他嘅單位同大家分享。Thank you，拜拜。